在場觀眾，邊個係太極嘅40年鐵粉？請估下場。哇！望清楚先。哇！啲太極粉好長情喎。太極粉可以，咦？做一個牌子。嗱，嗰時我係未出世嘅。我呢啲靚妹咧，而家聽翻太極啲歌咧，都覺得唔 out 㗎。哇哇哇！吳君如小妹妹係嘛？喂，你唔好喺度扮細個咯喎！不過我哋俾掌聲。你一突然間彈出嚟 ，Oh my god！ 喂，真係講真，40年冇見。喂，我真係想喊啊！我哋可唔可以做一個攬同埋錫錫？我由呢個開始攬先。好彩係結婚。有錯，即係嗰個紅色跑車堂嚟衝啲啊！喂，好開心，哇！我好感動，我真係好感動。我個鄰居啊，跟住住喺我隔離㗎，黐線㗎，你成日喺度焚機啊，所以我咪搬走咗。你走咗之後我都走咯，因為你唔喺度咯，所以我咪走咯。唔係好老公嚟㗎，因為我哋有時交流下，湊仔湊女心得啊，好感動啊 I miss you。好啦，等我睇下先。哦，仲有呢個鼓手係嘛？啲鼓手咧，通常好少聽到佢哋講嘢嘅，一講嘢就好大鑊㗎啦。有咩要澄清啊？或者講？你聽到我把聲啊？哦。我咪封跟住把聲俾我哋。聽唔到我把聲，因為我聽到啦。到呢把嘢。有咩幫到你？因為咧，我話觀眾聽到嘅，我話有啲鼓手咧，通常鼓手好少聽到佢講嘢。佢點解要發言咧？就發言啲好大鑊嘅嘢嘅。因為平時谷埋，唔敢講嘢，一爆咧就爆到。你有冇嘢爆啊？今晚？仲有咩爆咧？好多喎。有冇新嘅？舊嘅好多，冇新嘢。係冇新嘢。OK， 再保持狀況。OK， 好 fit 啊！你傾得。多謝君如姐。唔係。咩君如姐？君如妹，人哋先至話係小妹妹。君如妹，多謝晒。哇！咦 ？Joey 係吉他神嚟嘅，係嘛 ？Joey 吉他神嚟嘅，好。但唔係我嚟嘅，嗰陣時拍 MV 我未加入。喂，你 keep 得好好咧，你哋係咪食咗超級特級防腐劑㗎啦？點解你個樣咁嘅？喂，阿 Joey 仲喺好多演唱會都見到你吉他神嚟嘅，你仲喺度保持住你嗰啲手指好靈活啊！哇！我可以攬攬先喎，衰啊！好。仲有冇？最後尾 ，OK，Gary，明白。你好，新相識。我哋咪全部打晒招呼啦。OK。
Patrick，點咧？我要同你説一盤舊帳。哇！嚟，咩事？當年個 MV 我19歲，個樂隨就記得太極，益你。益我。你知唔知佢叫我擔住支煙啊？導演叫。導演叫擔住支煙之後咧，我就成為唔到一個女主角。我跟住做咩啊？我做人小三啦，妓女啦，舞女啦。呢啲全部都為你帶嚟呢啲影後㗎啦。好聽嘅喜劇之王咯，唔好聽嘅咪諧星咯。你有乜嘢賠翻俾我先？賠咩？賠，梗係啦。喂，我想當年我都係18歲啫喎，即係反風趣啦，係嘛？我唔講得喎，佢啊好鬼衰。咩事？我一去到現場，我就見到 Patrick 佢眼望住我。做咩電視台派條咁嘅女嚟㗎？我知你諗緊乜㗎？你係最好諗有邱淑貞啦、吳嘉麗啦、朱茵啦、劉嘉玲啦，又或者係你講得係嘛？你講得你係真啦，同我講。我唔係咁嘅人嘅，我係你係咩人啊？澄清一下，即係如果俾我有得揀嘅話咧，係啦，重頭再揀。因為我品味比較高，我品味比較高。哦其實我真係好想問翻阿程大嫂嘅。嗰時都未有程大嫂，你冇理由嚟啦。啲時碌交錯總之你啊嘛。話，如果俾你再有得揀，你梗係揀翻我啦，係嘛？梗係揀翻你啦，係咯。又有程大嫂，又有洪興13妹，哇，乜都齊。係啦。其實我想講一句咧，其實當時咧，我啊，都未夠紅，你都未夠紅，所以係冇得揀。即係我哋係更加係第一隻 MV 嚟嘅嘛。係啦，but 人生嘅嘢係冇得揀嘅，冇得揀嘅情況之下咧，都成為經典，就係呢首《紅色